大家好，歡迎收睇宏觀科學。今日又請到科學新知嘅陳博同大家一齊傾下偈喎。陳博你好，聽唔聽到我講嘢啊？胡兄你好啊，其實都冇話邊個請邊個噶啦，我哋都已經係即係一齊咁樣去喺呢個節目度主持咁解嘅啫。係啊，係啊，多謝陳博咧糾正啊。呢個咧其實係科學新知同埋胡思頻道嘅聯合播映嚟嘅。今日錄播咧，我哋就會講一講一個話題喎，叫暗黑物質喎嚇。小弟不才啦，雖然咧即係第一個學位咧都係讀物理，亦都有讀過天文物理嘅天體物理嘅。不過咧就真係印象中唔係話讀咗好多啫嚇。咁之後咧，大約都聽過關於咩叫暗黑物質嘅辯論，咁同埋咧相關嘅嘢嘅。但係咧都係睇新聞知啦，都係相當之皮毛啊。今日咧就得阿陳博咧同大家解釋少少啦。點解今日講呢個話題咧？因為有一個科學家、天文學家咧，就係啱啱過咗身喎。呢一個咧就個名咧叫 Striker。陳博可唔可以同大家介紹一下咧？佢喺呢個暗黑物質上面咧有啲咩重大發現啊？嗱咁其實各位咧，即係我同我師兄阿胡兄阿胡師兄，所以一語相關呢個字就係咁啊。都係以前喺中文大學咧讀天體物理嘅時候咧，雖然唔係同一屆但係咧大家都係跟同一個教授學嘅咁啊，當然啦，即係當然呢啲天文知識咧就越遲咧就越多嘢新嘅 update。咁我哋今日揀佢嚟講，固之然係因為咧有位好出名有份去提出呢一個嘅暗黑物質嘅嗰位天文學家咧就啱過身啦。而亦都咧喺同一時間咧喺其實近呢幾年甚至乎啱啱嘅呢兩個星期咧，都有啲比較重要去嘗試回答呢個宇宙間有冇暗黑物質呢個問題嘅一啲新嘅發現可以同大家介紹。所以咧既有舊嘢又有新嘢，咁啊所以就啱啦，就攞嚟去做一個咁樣嘅節目。咁頭先講一位咁嘅天文學家叫 Jeremiah Ostriker 嚇，咁其實咧如果係真係讀天文學嘅朋友咧，尤其是如果係你問證，如果識證嗰啲咁好，有啲係去到美國讀天文學嘅，你唔識佢就好打有限。咁啊點解咧咁？佢咧本身就好長時間就喺普林斯頓做教授噶啦，咁所以間大學固之然勁啦。咁但係又唔好忘記喎，咁佢作為一個即係大師咧，咁一定係有啲好重要嘅創建。咁其中喺佢60年代研究啲天文學嘅時候咧，咁佢就去發現一啲好古怪嘅現象，所以就提出咗咧呢個宇宙之間，尤其是喺我哋銀河裏邊或者成個宇宙嘅空間裏邊咧，其實都應該有一堆叫暗黑物質。就係一啲咧暗黑唔發光，唔發光得嚟咧，仲要係咧佢同我哋形成我哋身體嘅嗰啲物質咧係唔同嘅喎。佢係一啲咧我哋唔認識、未見過嘅粒子。佢嘅特性就係咧，佢唔參與任何電磁作用，佢淨係參與萬有引力作用。佢自己有質量，但係佢就唔中意，又會佢唔會變咗有個電荷啊，又唔會同一個磁場有作用啊。咁所以你係好難去感知到佢嘅。咁所以咧，即係有咗呢個假設之後，大家就嘗試去問下，喂，咁究竟呢啲嘢存唔存在嘅咧？咁點解我哋需要一個咁樣嘅假設咧？咁究竟我哋天文觀測嗰度出咗啲咩問題，令到我哋要引入一個咁衰嘅假設咧？咁嗱，咁我呢度首先啦講，即係去再講翻典故之前咧，即係我呢度都要即係有個少少嘅懺悔嘅。我唔知阿胡兄咧，你去讀呢個暗黑物質嘅時候有冇一個咁嘅感覺咧？就係話而家咧，似乎咧。我哋手頭上淨係得一同一呢兩個數字嘅啫。咁我將1加1最盡就加到2出嚟嘅啫。但係咧，而家我發覺咧，我想埋條數咧，去最後咧可以加到咧係出嚟個數字加出嚟唔係2嘅，我係要解釋到多啲嘢嘅。我係希望咧最後加出嚟啲嘢可以有3啊、4或者5咁多嘅。所以咧，我就引一個假設喺我手頭上嘅數字入邊咧，做一個叫黑暗數字，一個黑暗嘅 number。所以我呢個手頭上嘅1加上1再加上呢黑暗 number，我就可以幫你湊夠數咧，就最後有2有3去到10都得噶啦。即係咧，其實係好似一個咧做一個假設嚟做盤假數咁樣嘅。即係我唔知你讀嗰個暗黑物質嘅時候有冇一個咁嘅感覺啦。哇！嗰陣時咧真係太耐之前啦，真係唔好記得啦。不過咧，即係有啲嘢唔夾數咧，都係一定要夾翻去嘅。無論會計又好啦，物理又好啦，
唔夾數梗係有啲問題㗎啦。咁啊以前咧都有啲為咗夾數啊，咁啊發明咗唔少嘅嘢出嚟啊嘛。後來咧有啲證實都未必係真係添，例如咩宇宙常數嗰啲嚇。咁啊暗黑物質咧咁都係即係爭個 term 啦。咁但係呢個 term 咧好似好大喎，即係唔係話純粹一加多個0.0000幾咁樣喎，而係咧一加之後咧可能要加幾十咧先至加到個答案出嚟喎。其實都問翻個基本啲問題，咁其實咧我哋雖然都有觀察宇宙，都用好多唔同嘅科技啦，咁不過咧人類嘅文明咧都係即係好年輕嘅啫嚇。咁其實咧會唔會其實純粹我哋喺觀察嘅能力上面有限，導致咧我哋睇過太空有好多嘢都真係唔係好知咧，所以先至會有呢一個話我哋睇唔到啫，咁啊唔代表呢個世界唔存在啊。會唔會第時工程嘅技術進步咗之後會睇得到咧？咁其實你覺得有冇啲咁嘅可能性？嗱，其實件事一路就慢慢地有一個嘅發展轉變嘅。咁啊，講翻遠少少嘅故事，當 Jeremiah Ostriker 教授佢係當初去參與呢一個嘅天文物理嘅觀察嘅時候咧，咁佢就其中就會睇下我哋自己銀河系啦嚇，甚至乎如果有啲其他近啲嘅其他銀河，其實最近我哋嗰個叫做 M31啦嚇，咁我哋會咧能夠去睇到咧周圍。即係嗰啲銀河尤其是近我哋嗰啲咧，佢睇到周圍佢嗰啲星係點樣轉，即係我會睇到嗰一撇嘢，而嗰撇嘢嘅外圍咧就圍繞住個中心喺度轉啦，好似我哋個銀河一樣，我哋就圍繞住我哋銀河個中心轉。咁我哋知道呢啲咁嘅萬有引力定律，就唔係講緊牛頓嗰隻喎。如果講緊喺銀河咁大嘅尺度，我哋就要用廣義相對論作為我哋最標準嘅一個萬有引力定律。咁咧，我哋都知道嘅就係話，就算我哋太陽系都好，越近中心嗰啲行星就轉得越快，個周期越短嘅，而越係外邊啲嘢就越慢嘅。你放到銀河尺度又係嘅，越近銀河系中心啲嘢咧就係好越轉得快，而我哋呢個太陽系咧，其實就喺我哋銀河嘅比較邊皮位嘅，所以我哋就慢慢地去圍繞住去轉。咁當然啦，有幾快有幾慢完全就由翻呢個廣義相對論咧，應該係要主宰住解釋到。如果我哋能夠對於成個銀河系所有佢擁有幾多個質量有認識，照計我哋可以合理解釋到佢中間啲嘢可以點解轉咁快，同埋外邊嘅嘢應該要轉幾慢。咁好啦，於是乎我哋就有一個行動就係開始數星星啦。我哋譬如試下數下銀河入邊所有嘅星，所有我哋知道應該有嘅質量加埋晒。從而我哋得到成個銀河入邊嗰啲質量係點樣分佈，咁於是乎再夾埋我哋嘅廣義相對論嘅知識，睇下我哋可唔可以成功解釋到，我哋究竟點解圍繞住個銀河系中心係如此的速度咧？咁樣樣。嗱，咁呢啲經驗咧，如果喺個太陽系入邊好成功嘅，我哋知道太陽有幾重，我哋知道其他嘅行星有幾重，咁我哋基本上知道晒咧嗰個冥王星點解係咁長周期，我哋地球點解係咁短周期。咁但係將佢放到去嗰個銀河尺度嘅時候，就遇到好大嘅麻煩。我哋發覺咧，外邊譬如我哋自己太陽系，點解可以用一個比想象中快嘅速度圍繞住呢個銀河中心轉嘅咧？照計我哋呢個距離，以我哋周圍擁有嘅物質，似乎就係中心嗰啲，如果要係咁快嘅時候咧，咁我哋外邊啲應該係好慢好慢先得嘅。但係咧，而家就係睇到個情形，個實際嘅觀測話俾我哋聽，如果我哋用翻我哋而家知道嘅銀河系嘅質量分佈，用翻我哋現有嘅廣義相對論嘅知識，我哋冇辦法成功解釋到點解我哋係用緊呢個速度圍繞住我哋嘅銀河系中心轉。呢個情況唔單止淨係出現喺我哋自己銀河系，放之於其他銀河系都有多多少少唔同嘅情況嘅。有啲銀河我哋竟然可以數得齊，但係有好多嘅絕大部分銀河咧，就係我哋發覺似乎有好多嘅質量我哋數唔齊，令到我哋根本冇辦法成功解釋佢哋個轉速嗰個速度點解外圍啲可以比想象中快。咁喺呢度就話咁Ostriker 包括佢在內嘅好多天文學家就大為不解嚇。咁我哋發光嘅我哋盡量數晒㗎咯，同埋咧發得光嘅應該就係立晒啲質量㗎咯。因為咧我哋個太陽系咧，其實發光最勁嘅嘢咧就已經霸咗我哋成個太陽系嘅99% 質量㗎啦。
就係我哋嘅太陽，係咪？我嗯哋嘅太陽係主要嘅質量喺晒個太陽度，就係發光嗰粒嘢嗰度噶啦。嗯因為發光嗰啲就係佢有足夠嘅質量嚟幫足夠嘅氫氣嚟幫佢點着個核聚變反應，所以佢既大得嚟又發光，係咪？所以我哋咧一般就好有信心假設咧，就係我哋唔好數嗰啲咩行星，唔好數嗰啲咩隕石，淨係數呢堆咁嘅發光嘅嘢，基本上就可以咧令到我哋數得齊呢個銀河入邊有幾多質量噶啦。咁即係當然啦，你話呢度會唔會有破綻咧？咁其實就未知喎。咁就一路咁去數，發覺我哋就數唔齊。咁於是乎佢諗到辦法就係會唔會有啲係佢唔發光嘅，亦都唔會同其他嘅相互作用嘅，但係佢淨係參與萬有引力作用，而佢亦都有質量，所以佢存在。但係就一路就唔可以令我哋睇得到，佢亦都冇機制令我哋發光去睇得到。咁好啦，咁如果係有啲咁嘅時候，嗰啲嘢係乜咧？有人就話可能喺粒子加速器入邊咧，佢哋未探索到嘅領域，佢係一啲超重質量嘅嘢，所以我哋個粒子加速器睇唔到。又或者佢有啲超輕嘅嘢，我哋個粒子加速器個靈敏度又係睇唔到。咁所以咧喺呢度嚟講咧，由呢一個60-70年代就開始已經有呢個叫做即係暗物質嘅假設，而且咧我哋需要假設到就係話咧，我哋呢個銀河系咧，我哋原來只能夠數到5% 嘅質量嘅啫，我哋需要假設多有20倍嘅嘢係由黑暗物質構成，先至能夠成功解釋到咧，我哋點解可以用一個相對比較快嘅速度圍繞住個核心轉。咁啊非常之清楚啊，即係解釋咗一大堆疑團啊，點解科學家會知道有暗黑物質咧？咁大家都冇個秤仔去即係太空上面度啦。咁啊，純粹咧就主要就根據嗰個星體運行嘅速度咧，就可以推論翻就係話咁其實咧就真係似乎有一大堆質量咧都未解釋到。剛才你提過會唔會係有啲基本粒子嘅物理咧都我哋未完全解得通啦？咁係啦。舉例下，會唔會有啲係超重嘅粒子嚇？喂，但係咧，如果係嘅話，咁照計太陽系咁都應該會有啲咁嘅粒子㗎。咁就除非你假設個宇宙好唔平均啦，即係太陽系冇，咁其他係即係銀河系嘅先至有咁樣嚇。咁係咪都唔係話一個好合理嘅講法咧？啊，即係如果咁講。嗱，咁所以咧，有人都話㗎，其實如果你要假設暗黑物質，應該呢個暗黑物質唔係淨係藏喺邊喎，係應該分佈晒成個銀河系，成粒嘢喎。有人打咗個比喻幾得意嘅，你細個我哋都玩波子㗎嘛，個波子就一粒透明嘅玻璃珠，但係入邊有個少少嘅花紋喺度啊嘛。其實我哋就話我哋呢個銀河系就好似一個少少嘅花紋，而外邊咧仲有成粒好似玻璃珠咁嘅嘢，就係其實嗰個暗黑物質就包住晒。即係用一粒波子嚟去想像我哋，就唔係一隻碟啊！我哋成日諗銀河係一隻碟㗎嘛，但係其實唔係，佢應該係一粒波子嚟嘅。而且呢粒波子就照計咧，中心部分嘅暗物質密度會高啲，外圍係會少啲。於是乎咧，你有一個咁嘅結構之後咧，你就可以咧就有一個，而且仲要我哋睇唔到喎。佢就算有好多喺度，唔代表我哋就睇得到佢，因為佢完全唔會有電磁作用，佢唔會發光，佢淨係參與萬有引力作用。而且佢係同其他嘅粒子咧，嗰個相互作用好弱嘅，即係佢你假設呢樣嘢好似即係講得難聽啲，一隻鬼嚟嘅，你掂唔到佢嘅。即係你話如果講呢個天文學家要假設呢個暗物質存在，你仲即係其實我覺得嚇，某程度上就係你假設呢個世界上有鬼咧，唔係差得太遠，但係。天文學家、科學家佢會做多樣嘢，就係真係嘗試建立一個好有系統嘅科學方法，嘗試去揾。但係好老實講，我哋都未揾到嚇。咁地球上，我哋當然今日冇時間講晒所有嘢，就係譬如話，我哋有好多現行嘅粒子實驗係嘗試揾呢啲叫做weakly interacting massive particle， 簡稱就叫 WIMP 或者叫 WIMP， 就係咧攞嚟解釋我哋呢個宇宙其實係有暗黑物質嘅。而呢啲暗黑物質照計佢喺我哋個太陽系入邊，唔好淨係去到銀河系中心啊，喺我哋呢個銀河系邊皮的太陽系咧，照計都有，不過爭在個密度少啲嘅啫。所以咧，如果你好努力地去度咧，照計都度到嘅。你 hold 得佢夠耐咧，照計都會度到啲。佢係 weakly interacting， 但係唔係完全唔 interact。所以咧，佢嗰個嘅你只要起得嗰個實驗裝置夠大，然之後守嘅時間夠長，咁啊應該係會度到噶啦。咁點解我哋有個咁嘅信心咧？因為以前我哋去揾中微子都係咁樣揾出嚟。咁會唔會有？而家只不過呢樣嘢係比中微子更加唔喜歡參與相互作用。
咁其實原來佢都存在嘅。咁當然啦，到而家呢刻都未揾到嘅。咁啊，嗯所以咧就係都仲係得個等字。嗯咁但係咧同一時間就係成個你要去解釋，好多時你唔會淨係依賴一兩個學説就解釋晒嘅。其實咧都有越嚟越多嘅天文學家、物理學家，佢哋係唔係好中意呢種暗黑物質嘅假設嘅？一嚟揾咗幾廿年都揾唔到，二嚟就係話你太過似一個假設地球有鬼嘅呢種咁嘅學説，會唔會其實個正常嘅故事就即係只不過就係用我哋 common sense 其他啲更簡單嘅方法就解釋到咧？嗯會唔會係有啲嘅氣體存在，只不過我哋個望遠鏡睇唔到，唔夠好咧？嗯會唔會係再簡單啲？我哋個廣義相對論喺呢個銀河系嘅尺度根本就需要修正，就錯嘅咧。其實我哋個牛頓力學咧，用喺我哋嘅太陽系咧係夠好嘅喎，都好好嘅咯。但係你如果要解釋到仔細到喺冥王星以外嘅嘢，同埋解釋到點解個水星一路圍繞住個太陽轉嘅時候有啲額外嘅震動，好微小嘅震動嘅，咁我哋先至能夠去即係先需要用到呢個廣義相對論就唔需要即係牛頓力學喺一個細尺度都係啱。咁而家就係話啦，會唔會去到銀河系個尺度就可能連廣義相對論都要修正咧？咁所以就即係而家就有幾路唔同嘅解釋嘅。嗱咁即係好簡單數一次，有人就假設有一啲好唔中意參與相互作用嘅新嘅粒子，佢就係暗黑物質嘅組成成分。另外就係佢會唔會檢視我哋個廣義相對論？另外就係會唔會就係我哋只不過個天文觀測個望遠鏡唔夠好，所以我哋要數齊呢啲嘢咁解咯。你講到咧呢幾個可能性都好難排除邊一個啦，暫時啲數據都唔係好多。咁啊，最尾嗰個可能性咧就見到 UC Berkeley 咧有講過最新嘅一篇報道，就話原來咧即係呢個宇宙上面可能咧就係充滿咗好多氫氣喎。呢啲有冇機會都係暗黑物質嘅一部分咧？嗱，咁啊呢度咧其實一路嗰個情況有啲 update 嘅。譬如話我哋都有留意緊，究竟啲物理學家佢建立嗰啲咁嘅實驗儀器去揾呢啲新嘅粒子揾唔揾到咧？咁暫時冇乜嘢，一路有好多 project 係做緊嘅，但係冇乜新嘢。然後有冇理論物理學家去嘗試修正呢個廣義相對論嚟去即係取得進展咧？亦都冇乜好顯著嘅結果，因為其實建立咗好多大型嘅實驗嚟嘗試去驗證呢個廣義相對論究竟唔好講淨喺銀河系尺度，如果係講緊成個宇宙尺度，會唔會都有偏差咧？都暫時未係好有一個新嘅 update。但係喺邊一方面我哋嘅突破越嚟越多咧？就係隨住我哋嗰個嘅天文望遠鏡嘅靈敏度越嚟越高咧，我哋好多以往睇唔到嘅嘢而家睇到。嗱，咁譬如話有啲咩咧？以前我哋講哈勃望遠鏡，我哋睇可見光譜嘅。而家我哋呢一個叫 James Webb 望遠鏡，我哋睇埋除咗可見光譜，我哋睇埋遠紅外線光譜嘅。如果有粒星，佢係弱到一個地步係好細，比我哋太陽仲要細，佢點着嗰個嘅核聚變反應太弱，弱到可能淨係微微發熱，好似個暖包咁嘅啫。咁啊，於是乎佢唔會有好明顯、好強嘅可見光俾我哋睇到。可能你行到好近，佢就好似一隻咧燒到暗紅色嘅一嚿炭咁嘅啫。會唔會有啲咁嘅嘢咧？如果有啲咁嘅嘢嘅時候，其實應該要係好多喎。但係我哋個望遠鏡太弱，所以睇唔到，離得太遠。另外就係咩咧？有啲可能更加唔發光嘅嘢，可能係一啲叫星際氣體嘅嘢 （interstellar gases） 係咪？咁佢可能普通係一啲氫氣氦氣嘅啫。最主要就係氫氣，但係原來佢係彌漫住一個好大嘅範圍嘅，即係譬如而家我哋成日以為，喂，我哋個太陽系同隔離個太陽系中間就冇嘢㗎啦，空㗎啦，其實又唔係喎，係有好稀薄嘅氣體喺度，不過我哋睇唔到。咁所以你都好容易想像啦，喺成個銀河系中間，我哋有好多以為空嘅地方，有譬如話我哋以為出咗呢個銀河系嗰條船臂外邊就係空㗎啦，其實唔係，其實嗰啲咧。我哋呢個銀河同隔離嗰個仙女座 M31銀河中間係好多氣體喺度，而且我哋好啦，你話有即係你有冇試過睇到咧？咁喺啱啱呢兩個星期咧，喺呢個加州大學柏克萊分校佢哋嘅一個天文學嗰個天體物理學嘅追蹤研究就話咧，佢哋真係用佢哋嘅儀器去感受到我哋個太陽系嘅我哋嘅銀河系嘅外圍嗰一個我哋以前從來未感受到嘅嗰一大團氫氣喺度。以往係因為佢好稀薄，
個信號好弱，我哋睇唔到。但係而家咧，我哋有足夠嘅靈敏度睇到，而睇到一個地步就係話咧，原來係好多嘅，多到係點咧？就係話原先我哋以為我哋係需要假設有多20倍嘅嘢係暗物質嚟幫我哋填到條數，但係而家我哋似下籌期又籌到啲啦。OK，我哋揾多咗一兩倍嘢出嚟。就令到我哋最後咧，可能咧只需要假設多呢一個7倍至10倍額外，即係就條數就冇咁難還啦。OK，以前你就覺得你可能成副身家你得10萬，但係你條數係200萬，你仲爭190萬。但係而家咧，你突然之間咧籌期喺呢度抽啲，嗰度抽啲，你又有30-40萬揸手咯。咁你成條數就冇咁大咯。但係你都仲有一個成百幾萬嘅數咧，仲未去填到。咁所以咧，我就即係大家就會行內就會咁講啦。而家似乎咧，我哋多咗呢啲觀察咧，就令到我哋就減輕咗呢一個對暗物質嗰個假設嘅需要咁樣樣。咁你話第時會唔會再多啲咧？咁我都有信心係會再多啲嘅。但係條數會唔會可以完全埋到數係數齊到咧？咁就暫時就未睇到呢一個希望。即係你如果睇到已經去到去到有成75% 咯喎，7-8成咯喎，咁剩翻2-3成解釋唔到咧，咁你反而可能就覺得，不如就唔好要呢個假設啦，係啦，條數我哋遲早都還到噶啦，咁啊會唔會係咁咧？咁即係呢個就暫時未知啦嚇。咁但係咧，我哋而家就即係點解我會話天文學而家係一個精彩嘅時代咧？就係因為咧，我哋有啲更加多嘅靈敏儀器準備發射上去。就會睇到好多，以前就睇星，而家唔係睇星，係睇塵同埋睇嗰啲星雲都會睇到。咁有一啲嘅研究，甚至乎係中國有份參與嘅。其實中國有一個非常之大，應該以同等類型嚟講，佢係有一個世界第一咁大嘅一個用一個山谷改建而成嘅一隻嘅天文鑊啊，攞嚟睇呢個呢個雷達，即係嗰啲唔係雷達啦，睇嗰啲微波信號嘅一隻鑊。以前咧就喺呢一個波多黎各，美國嘅波多黎各嗰度，嗰個叫 Arecibo 嗰個就係全世界最大，但係嗰個咧唔知阿胡兄你有冇留意啊？加勒比海打風啊，打冧咗啊，係嘛？咁嗰度就廢咗嘅。哦，咁所以而家咧就亦都唔會再俾錢去重建翻啦，正式廢咗啦。咁所以而家咧，如果你話係用一個地球上嘅地質結構，一個山谷嚟改成一隻鑊嚟去搜集呢一個天外來嘅嗰種射電信號咧，就中國貴州咧就有隻咁樣嘅鑊嘅。咁佢咧就其中一個嘅近期嘅貢獻咧，就係話，咦佢似乎睇到啲更加多古怪嘢喎。有似乎喺我哋嘅星際間咧，唔單止有啲好稀薄嘅星雲喎，可能有啲地方係有啲局部係咧嗰個氣體嘅濃度幾高，而佢又好暗，而且就係話咧佢個尺度係好大，大到可能有一個銀河仔咁大嘅喎。咁誇張。係啦，而家就講緊，其實咁講啊，講銀河同銀河仔咧有大有小嘅。我哋自己個銀河系咧外圍係有2個迷你銀河仔嘅，叫大小麥哲倫星雲。即係如果我哋係我哋一個大人咁大咧，嗰個大小麥哲倫星雲咧，比一個初生 BB 仲要細，佢就會圍住我哋喺度咁樣群嚟群去嘅嚇。咁然後咧，我哋而家揾到我哋呢個銀河系由 Berkeley 嗰個團隊去揾到我哋嘅銀河系以外咧，嗰個咁嘅氫氣嗰個雲咧，哇大到一個地步咧，係基本上係延伸到咧等於我哋個銀河系嘅直徑再延伸多10零倍咁大嘅。所以佢完完全全嗰個氣體係包住晒我哋個銀河，再包埋大小麥哲倫星雲有餘嘅。咁而中國嗰個團隊，佢可能而家就懷疑佢發現到就係咩咧？會有一啲可能就係一啲好似銀河仔，可能係啲大小麥哲倫星雲咁大嘅，咁嘅一堆暗黑嘅星際氣體喺度。咁佢究竟係咪完全黑色？又未必係，但係好可能就係話佢嗰個氣體嗰個嘅密度唔高。令到佢哋咧出嚟個溫度咧都唔係好熱，咁所以咧佢就出嚟個信號好弱好弱。咁所以其實應該照計嚟講下，即係無論邊一個國家，未來佢如果能夠建立一個靈敏度更加高嘅一個嘅儀器去擺上太空，度嗰啲紅外線啊、遠紅外線啊，同埋個靈敏度再提高嘅話咧，照計係會俾我哋話俾我哋聽咧，呢個宇宙係有更加多更複雜嘅嘢喺度嘅。聽落咧都相當之精彩啊！咁啊，你剛才講嗰個團隊咧，佢話講到嗰啲暗黑物質嗰啲星雲咧，成個即係銀河系成個太陽系咁大啦，係咪啊？
咁啊，或者銀河系咁大啦，我諗都有會唔會咧係喎。一啲係已經係去到生命周期嘅一啲星體嚟嘅咧？其實，我哋懷疑就會係啦。嗱，譬如假嗯設佢嗰個中國團隊發現嗰啲叫做一啲佢用佢一個字眼叫 dark galaxy。咁嗯但係即係我哋都要強調啦，佢講到 dark galaxy 唔一定就係話有我哋成個銀河系咁大，佢可能就係入邊一個小小，可能就叫做你可以我即係粗疏啲咁估計啦，可能就係入邊有成幾百粒，原本有幾百粒星、幾百粒太陽喺裏邊嘅嚇。咁啊，然後但係佢可能最後都熄滅晒嚇，然之後甚至乎係變埋黑洞都唔奇嚇，然之後甚至乎係可以即係入邊嗰啲氣體已經係咧個氫氣嘅濃度低咗好多噶啦嚇，你夾硬你都唔可以俾佢再進行更加多嘅核聚變噶啦咁樣，咁於是乎佢就冇乜動力，冇乜新嘅能量咧，令到佢可以咧就發光發熱，做唔到核聚變乜滯啦。會唔會有一啲咁嘅嘢係可以大規模聚集咗喺我哋嗰個局部大規模聚集咗喺某一個位置，形成一個完全好暗好黑嘅一堆好重嘅氣體咧？嗯咁都係一個假設啦嚇，但係嗯如果揾到，我覺得就好大嘅貢獻。有啲更加瘋狂嘅假設係咩咧？就甚至乎有人話我哋個宇宙生成嘅時候好多超微型黑洞嘅，嗰嗯啲黑洞咧流傳到今時今日，佢咧佢可能咧就係周圍冇乜其他氣體圍住，咁佢就可以咧喺一個固定嘅空間度隱咗形，睇唔到，嗯但係佢有個質量喺度發揮作用。嗯會唔會又有啲咁嘅嘢嘅咧？咁即係其實咧，都仲係有好多嗱，我哋譬如要假設有暗物質存在，亦都可以去嘗試做好多嘅假設嚟問下嗰啲暗物質究竟係由乜嘢構成嘅嗯嚇嚇。有人就話係用粒子物理嘅角度，佢係一啲嗯唔同其他嘢做朋友相互作用嘅粒嗯子。有人嗯就中意用黑洞嚟去做佢嘅假設，又有嗯嚇。咁所以咧呢度唔覺意咧，其實係一個你去了解呢個咁嘅暗黑物質嘅研究咧，你會發覺係已經入邊好多唔同嘅一個專業嘅人有份去參與呢一啲咁樣嘅宇宙天文嘅研究咯。嗯，其實頭先你講個黑洞咧，亦都好多人會覺得話，咁暗黑物質同黑洞係咪有關係咧？咁因為一粒星去到佢嗯生命周期咁啊，視乎佢質量有幾大啦。咁有啲就會變白矮星啦，咁啊白矮嗯星咧，佢本身裏邊都再冇核反應噶啦。不過雖然有啲餘熱，咁啊餘熱佢最終都會即係走晒噶嘛。咁啊，另外如果佢質量夠大咧，本身會變黑洞啊嘛。雖然黑洞咧都應該有可能會係寫翻啲即係 X 光出嚟嚇。咁但係咧，佢有方向性啊嘛，會唔會地球睇唔到啫？咁但係唔等於佢冇啊嘛嚇。咁其實呢嗯。啲係咪都係有啲可能性係呢啲暗黑物質嘅部分嘅解釋嚟咧？我諗全部嘢都可以計嘅，係即係如果咧你認真去研究，可能你會發覺咧，我哋去假設呢個銀河究竟有幾多嘅黑洞，假設呢個銀河有幾多已經係完全熄滅咗嘅白矮星，甚至嗯乎假設我哋呢個銀河有幾多暗黑嘅氣體，甚嗯至乎我哋嗰個可見會發光嘅銀河嘅外圍唔發光部分有幾多嘅物質，可能呢啲假設咧係全部都係要修正嘅。嗯可能話唔定我哋揾到晒呢啲嘢，全部揾得去準確之後咧，出嚟嗰條數咧就會靚好多啦嚇。嗯咁即係可以話咧，暫時暗黑物質呢樣嘢咧，喺最大取得突破度咧，就係喺一啲由以前睇唔到，而家去揾得翻，就其實只不過係正常物質，嗯只不過係一路唔發光，其實就係一個好天真嘅捉迷藏遊戲。嗯唔好假設到咧嗰個匿埋嗰個人咧係隻鬼，定係啲乜嘢何嗯方神聖？原來佢只不過係一個普通人，只不過我哋一路睇唔到佢咁解嚇。嗯咁暫時反而喺呢一方面就個進展比較多咯。嗯。咁啊，對於我哋讀物理嘅好多人嚟講啦，覺得咧，如果你話純粹睇唔到係工程問題咧，咁啊容易接受一啲嚇。如果唔係係啊，話你話原來嗰個係仲有啲好基本嘅嘢，我哋都唔知咧。咁呢個咧就係要觀望一下啦。咁啊，如果你話嗯，甚至去到話咧，呢一個係我哋認識嘅廣義相對論或者其他理論，原來只係喺我哋嘅地方生效，其他宇宙其他地方就唔生效，或者啲常數有啲唔同咧。咁呢個咧就係比較即係有啲係難於接受啊，對於我自己嚟講嚇。咁啊，希嗯，望咧最後都揾得返出嚟啦嚇，呢啲係暗黑物質係啲咩咧？咁咧就叫做嗰個理論咧，我就會覺得叫完整啲嘅嚇。如果唔係咧，都係。仲係有好多問題咧，大家都要繼續去研究啊。
咁亦都我都知道啦嚇，無論你個頻道或者我頻道都好啦，咁都好多小朋友嚇、中學生都係聽緊我哋做節目嘅。咁大家如果對呢方面有興趣咧，不妨啊就讀下物理啦嚇，即係考慮下天文啦。咁呢啲喺大家選科嘅時候咧，都係有好多好有趣嘅嘢咧，大家可以去發現啊，留待大家下一代嘅科學家咧真去研究啦呢樣嘢。係啊，嗱咁啊，但係因為今次咧就錄嘅，咁所以就冇辦法去即時去回應大家問題。咁但係當然啦，大家喺即係譬如喺胡師頻道，我哋嘅節目，或者係我自己科學新知頻道嗰度下邊嘅留言度咧，如果有問題咧，都即係歡迎去話俾我哋知。咁我哋咧就會睺一啲機會嚟去回應翻大家啦。好啊，今日咧我哋講到呢一度啦，麻煩大家臨走之前咧都係要撳翻 like 先嚇，亦都要訂閱翻科學新知同埋胡師頻道。講咗咁多，拜拜。拜拜。